Hello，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巨寶節嘅 channel，我係主持人 Ivan。今一期影片咧，Ivan 嚟到咗火炬開發區啦，睇翻一個遠洋天鑄嘅孖生細佬遠洋新天地係啦。咁如果係一直有留意開遠洋天鑄嘅觀眾朋友咧，或者我哋嘅遠洋天鑄未揀到啱自己單位嘅觀眾朋友咧，咁呢條片咧係對你有幫助嘅。點解咧？因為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兩個戶型咧，同遠洋天鑄係非常之相似嘅。分別咧係127平嘅5房單位啦，都係飛機戶型。仲有另外一個咧係142平嘅4房雙套間咁總共咧就有3個洗手間嘅。咁呢兩個單位咧同遠洋天鑄嘅戶型係非常之類似並且咧佢嘅總價會比遠洋天鑄平非常之多嘅。127平咧總價 total 講緊大概係150零萬可以搞掂。如果係142平呢個積咧，講緊係大概170萬有交易㗎啦。咁相對於天鑄嚟講咧，總價 total 係平到大概成40萬㗎。所以我認為呢個盤，如果大家喺天鑄未揀到合適嘅單位嘅話，可以睇埋呢條片嚇。OK， 轉頭我哋都會上去實地睇一睇嘅。OK， 我哋會睇翻天鑄啦，大家中意嘅無非就係佢嘅裝修標準特別靚啦。號稱係有叫做5000蚊一平方嘅一個裝修標準，再加埋全套嘅華為智能家居系統啦。另外就係嗰邊嘅生態環境非常之靚嘅，有樹木園、金鐘湖、古香林等等嘅一系列嘅生態公園喺嗰邊，可以講話空氣質量非常之唔錯嚇。嚟到博愛路片區啦。大家都知道嘅，曾經呢個位置咧都係作為一個中山嘅富人區呢度嘅空氣環境咧同樣都非常之唔錯嘅。喺 Ivan 嘅左手邊呢邊咧有一個國際級嘅高爾夫球場啦，36嘅個會費咧係講緊要差唔多60萬㗎。包括呢一區嘅一個城市面貌咧，作為一個火炬開發區同東區交界處咧，佢嘅城市面貌都非常之靚嘅。另外仲有一個就係交通配套，往我身後呢度開車講緊開車大概係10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直接上深中通道嘅高速出口㗎啦。我哋上翻去深圳嘅前海咧，都係講緊40零50分鐘就可以到嘅。另外咧，從呢度出發去到 Top Park 或者 Coco City 咧，嗰度會有中港直通巴去翻香港。講緊係大概從呢度出發去到嗰兩個 shopping mall 咧，講緊係10分鐘嘅時間都可以到達㗎啦。OK，除咗呢一個之外咧，依家我哋喺樓下見到嘅就係依家我身處嘅就係樓下嘅一個商業街啦。我哋見到嘅就係美宜街，即係類似 7-Eleven 嘅便利店啦。前大媽嘅乾街市，跟住大三林嘅藥房，另外仲有一間茶餐廳、美髮沙龍。即係基本樓下嘅一個商業配套咧，同時係可以滿足到我哋日常嘅生活需求。往呢度行路過去，大概係10米度嘅一個距離咧，有華潤萬家嘅超市啦，仲有一個係叫做食鴿嘅即係中山嘅乳鴿啦。另外咧，前邊往前走少少咧，仲有間麥記。所以如果大家你話住喺遠洋新天地呢度咧，生活都係非常之便利。但係咧，佢嘅價錢會比新天地平非常之多並且咧，依家轉頭要同大家介紹嗰個單位咧，佢個景觀非常之靚嘅，因為咧依家佢係賣緊新天地嘅24座，全部都係一致朝南向望晒成個新天地嘅中庭園林。成個新天地嚟講咧，佢係廣東省唯一一個攞咗係園林建設金獎嘅樓盤啦，所以佢嘅園林非常之靚嘅。對比天鑄咧，我哋係望到高架橋，喺景觀方面嘅話咧，新天地會更加有優勢。OK， 如果係大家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咧，可以 contact 上方嘅聯絡方式啦，揾到 Ivan。大家深入交流下。依家事不宜遲，我哋上去實體樓入邊睇一睇。好啦，各位觀眾朋友，我哋就上到嚟19樓24座嘅19樓啦，同大家介紹翻呢兩個單位嘅實體樓但係咧佢暫時就仲未做好一個示範單位嘅，大概月底啦我哋就先睇咗佢清水單位先。之前咧都有同大家介紹過嘅。OK， 我哋先嚟睇呢一個142平嘅單位，2梯3房我哋
會見到就係通過呢條連廊嘅位置咧，先會入翻自己屋企嘅。咁喺呢個位置，我哋係可以自己做翻一 set 嘅鞋櫃啦嚇。最好就收埋佢嚇，最好啲單車咧都唔好放喺呢度啦。最好我哋就攞翻入屋企入邊去，如果唔係會影響出邊嘅一個美觀嘅。係啦，入到嚟之後咧，我哋會見到有單獨嘅一個玄關櫃啦。呢度咧係發展商到時會做好俾我哋嘅，包括後邊門後呢一 set 咧，佢都會到時都會做埋一個鞋櫃俾到我哋嚇。咁啊，相對嚟講發展商咧都會比較用心啦嚇。我哋會見到就係，雖然依家成個單位咧係清水嘅狀態。呢個鐘數大概係晏晝嘅3點零鐘啦嚇，我哋會見到好光猛。咁呢一個門咧就係交樓標準啦嚇，呢個門講起就巴閉啦，1000幾斤，跟住咧據說係即係大火去燒嘅話，可能要燒成10個鐘先燒得爛嘅，因為好厚嘅一層嘅，係啦。咁呢一個門嘅成本咧大概2萬幾蚊啦。咁呢個單位嗱點解會話係遠洋天鑄嘅一個孖生兄弟咧？首先發展商係大家同一個啦嚇，都係遠洋嘅。第二個我哋會睇翻成個客廳嘅一個開間咧，同依家新天同天鑄嘅142平咧非常之相似嚇，同樣都係大橫廳，跟住延伸過嚟之後咧。我哋會見到就係有一個 L 型嘅廚房位。當然你話呢個廚房夠唔夠天鑄嗰個大咧？唔夠，但係我哋可以做一 set 嘅改動，包括呢個牆又好，或者呢邊呢個轉角牆都好，我哋係可以 book 晒佢。咁啊，參照遠洋天鑄一個裝修標準，我哋去做，可以做成一模一樣噶啦嚇。咁啊嚟到出邊呢個露台啦，嗱。露台基本講緊大概1.6米嘅一個闊度啦，咁啊7米嘅一個長度嚇。當然呢個長度，我認為大家如果係風迷窗嘅話，就非常之正嘅。OK， 咁喺我哋正前方咧，我哋會見到天鑄最令各位觀眾朋友詬病嘅問題咧，就係高架橋係啦。但係我哋嚟到遠洋新天地咧，我哋會見到。喺呢個位置，依家我身處19樓啦，望出去嘅呢一個內園景好正，並且最近嘅一個樓近距咧，係講緊大概差唔多去到成70幾米嘅，咁個樓近距非常之闊啦。哪怕依家去到呢個鐘數嘅話，我哋個室內嘅光線都好猛嘅，而且喺我左手邊呢邊咧，我哋仲可以望到一片嘅一個山景啦。包括我哋喺行深中通道落嚟之後，我哋會見到一個孫中山故居人民歡迎你呢一個字眼咧，喺呢一個單位入邊咧都可以直接望到嘅，係啦，所以個景觀非常之唔錯。呢個單位相對於遠洋天鑄最欠缺嘅點喺邊度咧？我哋會見到天鑄佢所有嘅房間咧係探到最後邊嘅，所以佢呢一 set 嘅話全部都做晒一個落地玻璃啦嚇。但係我哋想要做成咁通透得唔得？絕對可以。嗱，我哋入到嚟之後咧，我哋會見到呢間客房，咁呢間客房咧就北向嘅。贈送一半面積，我哋係可以將呢埲牆全部 book 晒佢。發展商同樣都係諗到一個咁嘅問題啦。咁喺交樓嗰時咧，如果我哋嘅買家係真係有需要嘅話，係可以將呢個牆幫我哋 book 晒嘅。後期我哋就自己唔需要做舉動啦。成個客房嘅面積咧，大概講緊係有差唔多12個平方。咁呢間房我哋作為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啦。作為一個偏廳或者我哋中意飲茶嘅觀眾朋友啦，可以喺呢度整一間茶室，平時過嚟接待招呼朋友啊，咁呢間房係非常之合適嘅，係啦。延伸過嚟之後咧，我哋見到哇，成個客廳係真係好闊嘅嚇，大家通過呢個鏡頭可以延伸出嚟睇得出嚟。咁我哋成個視覺效果咧係冇做嗰啲咩廣告啊之類嘅，都係原像素嚇，大家會睇得比較真實啲嘅。呢個單位最大嘅亮點喺邊度咧？就係佢142平可以做到雙套間，而且總價係170萬。但係咧，我哋依家同市面上嘅4代住宅嚟比，係咪139平先做到係雙套間？總價要去到幾錢？基本都講緊270萬嘅。呢個單位平成足100萬。嗱，入到嚟依家我新企嘅呢個位置咧，就係其中一間套房啦。從呢道門入嚟之後咧，有單獨嘅洗手間。呢個位置咧有單獨嘅一個收納櫃。並且咧，我哋會發覺到呢個洗手間咧，佢仲係做到名廁嘅。你可以睇到香山頌又好，或者朗月又好，佢哪怕139平做雙套間都好啦，佢嘅其中一間房嘅套廁咧
係暗廁嚟嘅，但呢度可以做到明廁。再嚟到呢個位置，我哋見到成間房嘅尺寸咧，大概都係13個平方咁上下啦。放到一張 queen size 嘅床啊，兩邊呢啲位置咧，完全係可以做到一個收納櫃。啊，唯一唔好嘅咧就係喺呢間房望出嚟個景觀唔係咁靚嚇，因為樓下呢個位置咧係位於隔離工花村嘅一個倉庫用地嚟嘅，樓下就作為一啲工具啊，或者係建築啊，包括喺附近有個中山站嘅一個列車啦，呢度係作為一個列車嘅一個停放地，所以呢個位置咧相對嚟講睇起身係冇咁美觀嘅。但係我相信隨住一個時間嘅推移啦，呢後邊肯定會慢慢去做整改嘅，包括一個光脫脫嘅山啦，後邊可能會越嚟越靚嘅。啊，延伸入嚟之後咧，我哋見到右手邊啊有客廁。客廁嘅面積都係比較大嘅，呢、個客廁嘅話，我哋係可以完全參照遠洋天鑄咧，做自己去改翻一種二進式嘅一個客廁啦嚇。咁啊，呢間係絕對可以啦。延伸過嚟呢度嗱，呢間咧都係算係偏最細嘅一間客房啦，都講緊差唔多10個平方，但係呢間房嘅飄窗位咧就冇辦法突咗佢噶啦嚇。但係呢間房我哋做客房又得。或者做雜物間咧，可能真係有少少細，因為呢間本身都係一個標準 size 客房。我哋做埋一個榻榻米嘅床之後咧，呢邊仲可以做到櫃啦，做埋一張書台都可以嚇。並且喺呢間房咧，喺呢個視野大家望出去，真係好靚嚇，可以望到成個新天地嘅一個中庭園林。嗱咁啊，成個新天地咧，佢最出名嘅就係園林啦，啊包括佢嘅建築工藝。延伸入嚟之後咧，就主人房啦。嗱，主人房同樣會有一個單獨嘅衣帽間俾到你嘅嚇，咁呢度我哋可以做到一 set 嘅一個衣櫃啦，呢度做翻張梳妝台，呢邊都仲可以做櫃，個位置係比較闊啲嘅。講緊呢個闊度咧，大概去到1.7米度啦，嚇1.7米嘅闊度，長度嘅話係有2.12米嘅，咁啊對於我哋嚟講勉強係夠用嚇。入到嚟客廁嚇就中規中矩，咁如果大家咧，買到一個咁嘅單位嚇，你話誒咁我呢個單位有3個洗手間喎，係咪？咁我係可以將呢度拆晒佢，延伸過嚟之後咧，你想做一個大嘅浴缸，並且個主人房嘅呢個洗手間入邊咧做到雙星盤咧，佢完全可以滿足到嘅。嚟到休息嘅區域，我哋會見到啊呢度放一張 king size 嘅綽綽有餘啦嚇，包括呢啲位置全部都可以做晒櫃、做晒收納嚇。延伸過嚟呢個位置。嗱，如果大家係想要喺主人房入邊放張 sofa 或者係放張按摩椅嘅話，呢個位置係足夠嘅。嗱，咁如果我哋假設性放喺呢度啊，咁啊包括呢個床嘅話，大概呢個位置啊，完全係可以放到嘅。咁並且咧會發覺就係主人房咧同樣係東南向啦，並且主人房係錯開咗前邊22座、23座嘅，所以我哋會見到就係。中間嘅呢個樓間佢非常之闊，非常之開揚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142平嘅一個基礎情況。嗱，呢個單位咧喺視頻入邊真係唔方便同大家講太多穿底價嘅事情，因為畢竟涉及發展商嘅一個保密協議。咁呢個單位咧。目前發展商報出嚟嘅面價咧，大概170萬啦嚇。如果各位觀眾朋友你係真係有興趣嘅話，咁可以揾到 Ivan 啦，Ivan 幫你攞一個非常之抵嘅一個價錢嚇。但喺視頻入邊咧就唔可以講噶啦嚇。絕對令你諗唔到嘅一個價錢。OK， 咁依家我哋行過去隔離睇埋127平飛機戶型嘅類似5房嘅單位啊。好啦，咁依家我哋就睇127平嘅，可以講叫做5房嘅單位。嗱，呢兩部 lift 位啦，直行右轉就係 Ivan 頭先介紹嘅142平嘅單位。咁啊，通過呢一道消防門之後咧，有一個入戶花園。依家我哋睇緊嘅4對宅，一個香山頌或者保利朗悅117平嘅入戶花園。
都係差唔多大細，即係講真一句嚇。咁啊呢度咧，呢個圍欄我哋係可以拆咗佢，喺呢個位置做翻鞋櫃啦，或者係放翻啲收納嘅入門嘅嘢咧。呢個位置係供我哋自己去使用嘅，包括公區呢個位置係一般其他用戶咧比較少會嚟到呢個位置。咁啊呢度係消防門啦，平時都唔會輕易入到嚟，因為呢度有鎖嘅嚇。咁啊入到嚟之後，通過呢道門入嚟先係自己屋企嗱，好相似。相似喺邊度？嗱，我哋睇到遠洋天柱116平嘅單位，一入門左手邊將其中一間房一開二變成咗一個家政間，咁呢度嗱根本都唔需要你改嘅啦嚇，呢度就係真正家政間嘅位置啦。咁並且依家我企嘅呢個位置大概係5個平方度，係全部送俾我哋嘅送俾我哋業主嘅。咁啊嚟到門後邊呢度咧，可唔可以做鞋櫃咧？完全係可以做到嘅，做一個斜放嘅鞋櫃啦，包括係發展商嘅一個交樓標準都會做埋俾我哋。咁入到嚟呢個位置，好，我哋見到廚房係咪又係非常之相似咧？嗱，呢度咧係可以拆咗佢嘅，呢邊同樣係可以拆咗佢，咁咪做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並且係一個 L 型嘅。咁呢個廚房如果我哋 book 晒佢嘅話，喺視覺效果上邊非常之闊啦。咁延伸過嚟呢度做島台啦，或者放張4人位嘅餐台咧，非常之靚。呢個單位真係唔錯噶，各位觀眾朋友，飛機戶型，右手邊咧就係主人房同一間客房啦，左手邊嘅話就客房同一間客廁。呢個單位咧，我哋可以睇到成個客廳嘅虛間都非常之闊嘅，講緊差唔多有去到3.8米嘅一個虛間。同遠洋天柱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哋睇咗客房先，入到嚟左手邊，呢間書房，你哋自己話啦，係咪會比天柱嘅116平個單位嘅1劏2嗰個房仲要大？呢間我哋完全可以作為一個開放式書房嘅，並且喺側邊呢度咧個陽光性入嚟，成間房都非常之通透，佢唔會話暗沉沉咁嘅，係啦。嚟到呢邊就客廁唔大唔細嘅，即係個面積點都係好實用嘅。我哋依家無非唔使話去追求一個咩4對閘，最緊要我哋入到嚟之後，我哋可以用極致性價比嘅嘢買到自己啱嘅一個單位啦。嚟到呢間客房大概講緊係8個平方度啦，放 queen size 嘅床係絕對可以嚇。咁延伸出嚟之後咧，呢度係有一個長嘅露台嘅，係啦。並且依家我企喺度，呢個風吹過嚟，好舒服啊！風吹過我的頭髮，好舒服，係啦，因為呢邊咧係吹南風啦。並且咧，我哋喺呢度喺遠洋天柱嘅116平咧，你要發覺就係中間突出嚟，佢正對住前邊嘅單位，個樓間距係好窄嘅。第二個要麼就望住高架橋，但係我哋嚟到呢度之後咧，我哋要發覺喺露台呢個位置往側邊望少少，我哋係可以望到中間嘅園林。我係好中意呢個園林嘅，而且個樓間距係好闊，佢唔會話成塊牌擋住喺度，咁成個露台嘅景觀擋住晒。我除咗封窗，別無選擇。但係呢度咧，我可以選擇封窗，亦都可以選擇唔封窗。大家可以阿浩林，你可以企後少少，大家可以見到呢個露台嘅一個長度啦，講緊係有接近7米嘅一個長度。咁並且咧，攝影師企緊嗰個位咧，都預留咗一個凹位啦，係可以俾我哋業主做翻一 set 嘅一個收納櫃嘅。咁呢個位置咧，我認為絕對好用。如果你話想要將呢度推埋出去做埋一個風窗咧，成個客廳會更加闊。呢個單位咧，相對於頭先142平嚟講咧，佢個採光性就爭咗少少。因為點解？因為依家講緊3點零鐘啦，太陽基本喺呢邊前面有棟樓擋住嘅。但係早上入到嚟之後咧，佢嘅陽光嘅採光性非常之好。而且第二個就係佢呢個單位依家仲未正式進入裝修嘅狀態啦。咁我哋見到個地氈又係偏深色嘅，所以會暗啲。但係實際上我哋嚟睇現場嘅效果咧，都非常之靚嘅。好啦，嚟到呢度之後，我哋睇翻一間客房先。細嘅兒童房，講緊大概6、7個平方啦，長方形嘅。咁呢個單位你話呢間房作為一個衣帽間我建議係咁做啦，因為我哋只需要稍微將個門探到嚟呢個位置，呢度咧右手邊一間大
大嘅主人房，左手邊呢度有個單獨嘅衣帽間。咁對於我哋香港人過嚟退休養老嘅話，咁嘅設計收納空間又夠啦，並且瞓覺嘅地方咧又好闊落嘅。嚟到呢個位置，主人房主人房無謂係擺 king size 或者可能你去到2米乘2米2嘅大床咧，完全係可以擺放到嘅。咁呢度咧仲有一個270度嘅一個採光面啦。當然你話呢邊佢冇咩景望嘅，但係咧睇下你買幾樓。依家我身處19樓嘅，如果你係可以上到24、25樓嘅話，呢邊出去嘅景觀係非常之唔錯嘅。特別晚黑望出去咧，因為呢邊入住率偏高。咁你望出去嘅話，萬家燈火係有少少 view 嘅。係啦，咁我哋會見到主人房唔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咁係好靚嘅。即係你見到個位置係偏闊嘅。如果你話想放一個1米2嘅浴缸，放唔放到咧？係完全放到嘅。大家見到呢個單位127平，佢基本係可以做到5房咁滯。係啦，咁並且咧天柱遠洋天柱嘅116平，你講緊最平嘅價錢都要去到180幾萬成交嘅。但係呢一個單位先講緊幾錢？150零萬。即係如果大家真係要買嘅話，仲有 discount 可以傾。所以大家睇下點樣選擇。真係我哋過嚟中山退休居住都好，我哋係追求一個性價比，呢邊嘅物價低，住得舒服。同樣咁嘅戶型，我認為都係值得大家睇一睇嘅。並不是平替版，亦都唔係叫做退而求其次，只不過呢度咧係發展商真係佢做嘅活動特別筍嘅，係啦。並且咧依家我哋睇緊清水單位啦，但係佢嘅交樓標準同樣都唔差嘅。大家過嚟現場睇睇啦，佢交樓標準同遠洋天柱咧，整體嘅格調咧係非常之相似嘅。無論係地磚又好，門又好，或者客廳嘅風管機都好咧，基本係一模一樣嘅，係啦。咁同大家講完呢個戶型嘅優點啦咁依家同大家講下呢個樓盤擁有嘅缺點先。首先第一個就係佢嘅位置咧，可能冇天柱咁好嘅，講實在因為點解？因為你喺天柱嗰度行過去有天虹商場，但係呢度咧就依賴住門口嗰幾間街鋪啦，滿足我哋日常基本嘅需求。咁你話如果想要其他嘅一個大型消費，例如係富日城啦，或者係 Coco City 咧，我哋需要坐車大概10分鐘嘅時間，係啦。咁第二個咧就係佢相對嚟講咧，因為呢一個盤喺博愛路上係可以講係最大嘅，佔地差唔多160畝地嘅，個面積非常之大啦。咁依家賣緊咧23座同24座咧，係屬於成個屋苑最後嘅一排單位。咁如果你話對於行路唔係那麼方便嘅買家嚟講咧，可能會有少介意啦。因為我哋從大門行入嚟到依家呢個位置咧，講緊差唔多要7-8分鐘嘅時間，咁距離相對嚟講係比較遠啲。呢個係第二個缺點啦。第三個係咩咧？我哋會見到142平，往後邊嘅一個窗望出去啦，我哋會望到一個光脫脫嘅山，但係咧只不過係短時間嘅啫。隨住時間嘅推移咧，後邊都會越嚟越完善，越嚟越靚。因為畢竟我哋而家望過去咧，佢喺度修路，係啦。咁遲啲修完之後咧，嗰邊個城市面貌會非常之靚嘅。OK，咁就呢個樓盤嘅一個3個缺點啦咁你至於你話升值又好啦，或者保值又好，我認為依家大家過嚟中山買樓咧，就絕對唔係追求保值或者升值嘅，係啦。咁如果你話講得再唔好聽少少嘅，我依家170萬買咗呢個單位，我住過10年出去，佢蝕過10%，我呢10%咪當租樓咯。但係層樓起碼係自己嘅，住得開心，又可以根據我自己嘅一個裝修風格去整翻一個 idea 啦我認為咁樣個性價比非常之高。OK，咁呢期影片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有興趣嘅揾 Ivan 好冇？我哋下期影片再見，拜拜。